啦，又過一版，嚟到2樓，再去繼續發掘大會指定嘅藝術品。呢度我想問下，有冇觀眾係有睇小紅書㗎？唔該，幫我傳遞返一個訊息俾佢哋。呢度呢啲藝術擺設唔係愛嚟俾你哋攤喺度坐同埋攤喺度瞓㗎。請你哋尊重下呢個場地啦，唔該。不過都好難講㗎啦，因為啲外來物種喺地鐵、巴士嗰啲長凳係愛嚟俾人坐嘅，佢咪一樣愛嚟擺佢個袋，係咪？呢啲係冇辦法嘅，天龍人就係天際最強人物。喺 lift 口隔離嗰幅牆，我哋又發現咗一件大會指定嘅藝術品。好多人都會坐過呢啲咁嘅凳，竟然係藝術家嘅凳子喎。呢個高波，我只會欣賞佢係一個難度高嘅建築工程，其餘就冇乜特別啦。但係呢個波呢，喺光科就不停咁有人舉起相機嚟拍攝嘅。其實呢個場淨係得星期5同埋星期6呢係會比較旺啲嘅啫，星期日至星期4人流係冇咁多嘅。睇完2樓之後，我哋嚟到3樓，呢個時間啲鋪頭都開晒門。大家留意下左手邊，又係一啲商場嘅擺設，俾啲外來物種攞嚟坐。所以我喺呢度千叮萬囑提醒所有嘅鋪頭商場，千祈要記得唔好設計一啲地方係有一個平面低過腰嘅，例如石頭、矮櫃或者裝飾擺設，否則天龍人一定係會攞嚟坐嘅。眼前出現3樓嘅第一個藝術品。大家行商場會唔會留意天花板同埋地板嘅呢？根據 K11嘅網站，呢條走廊嘅天花板同埋地板都係一件藝術品嚟嘅喎。再嚟2個骷髏骨公仔，亦都係藝術品，大家落足眼力去欣賞下啦。犀利啊！另外一邊嘅走廊同埋牆壁上面好似幼稚園咁嘅壁畫，原來都係藝術品嚟喎，真係恕我唔識欣賞啦。廁所門口嘅廁所壁畫都係藝術品喎，你真係估佢唔到。又係去到啲鬼鼠暗角位，又有藝術品。呢個場裏面有好多細到10幾尺，啱啱坐得落2個人嘅鋪頭仔，或者唔應該叫佢哋做鋪頭，或者係叫做一個走廊上面嘅空間。再往前行，又發現另外一件藝術品。估唔到連個地板都可以係藝術品，呢個商場真係好有藝術氣息啊！
日頭都有裝修器材嘅聲音，呢個商場嘅格局就當堂低咗落去啦。陸陸續續又發現更多嘅藝術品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有咩睇法歡迎留言分享，拜拜。轉個頭，我哋嚟到4樓，其實我哋可以發現飲廢水嘅地方同埋有免費位坐嘅地方，就係最多外來物種。